Hi，what's up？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用開發機體去完成呢個 EX2嘅嚇。咁因為上次我嘅咪係比較懶啦，所以係有用到一啲軟件去改一改我把聲嘅。咁所以你會聽到把聲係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咁我哋而家嚟講下今期嘅配置啦。咁如果你哋有睇過我另一條片關於 EX2嘅話，其實我同嗰條片嘅配置基本上係一樣嘅，除咗呢一個嘅將 UR 自由改咗成呢個 SR 自由之外啦，同埋將呢一個完美突擊換咗落去作為一個鐳射增傷嘅手段。咁其他基本上都大同小異，差唔多一樣噶啦。而對於二咧，基本上就淨係將呢個巴巴托斯改為咗呢一個嘅多路基斯二啦，純粹攞嚟彈兩下呢一個boss 嘅傷害啦。而呢啲 SR 嘅禁斷咧，就係作為一個非常之低成本嘅彈機嚟用嘅，係啦。咁而至於呢個選擇性零件上面咧，咁就艾比安就有裝翻之前 EX2 過咗一次關之後嘅嗰個加10%攻擊機啦。其他咧都冇特別嘅呢個零件要求嘅。呢個配置總共有3個嘅 UR 駕駛員啦，咁我都盡量避免去用一啲限定機嘅駕駛員。咁絕對唔係因為我抽極都抽唔到嘅。OK，咁我哋開始啦。今次呢個打法咧，其實同上次嗰段片咧係基本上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如果睇過上次呢條片嘅朋友仔咧，基本上可以直接攞嗰段片嚟做參考都冇問題。係啦，咁我哋都係一開始想集火下邊嗰兩隻 boss 啦。首先將個艾比安擺中間，跟住就將啲飛翼零式擺喺一個位置，咁等隻流星自由可以加翻少少嘅 debuff 落去。咁你見到我其實都重新試咗好幾次嘅，因為啲機動力唔係好夠。咁跟住我哋就將隻突擊就擺喺呢一個位度，都係落翻啲 debuff 啦。而3日月就可以行去隻船嘅旁邊。咁其實呢度打唔打都冇所謂嘅，因為其實都係一啲不無小補嘅細傷害。咁跟住基拉就開翻佢嘅閃避，就係啦，繼續作出一啲嘅輸出啦。跟住剩低嘅坦機就可以向下行啦。咁記住呢一步咧，就盡量唔好入呢個地圖炮嘅範圍啦。多路基斯2就擺喺上邊，就唔好喐隻惡魔古達，費事影響啲走位。咁我哋只係需要確保喺反擊嘅階段咧，3日月係第一個俾人爆嘅。而其餘基本上你撳半自動都可以過到噶啦，該擋就擋，該反擊就反擊，冇乜特別需要去諗。跟住落嚟第2回合，流星自由就可以開翻一個 map 嘅炮啦，咁去減防。而我哋嘅 SR 自由就向下行一格，咁我哋呢一個目的就係為咗陣間呢一個惡魔古達落嚟嗰陣，可以係優先去攻擊我嘅艾比安古達。零式就跟翻呢一個自由係排翻呢個同一排啦，跟住就落翻個 debuff 嘅。咁呢度又 miss 咗，咁所以就重新嚟過。只要你嗰個嘅 debuff 冇 miss， 或者係呢一個你嘅艾比安啱好打出呢個暴擊咧，就可以收到尾㗎。跟住將啲坦機就按翻一個好似 L 字形咁嘅位，就企翻喺個零式嘅旁邊啦。跟住就艾比安落去繼續作輸出。記住。記住，總之係輸出咧，就永遠係放喺呢一個嘅
debuff 後邊嘅。咁你見我其實呢一個自由高達我都 miss 咗一次嘅援助攻擊嘅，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嘅配置呢，嗰個嘅要求又唔係真係話需要跟到咁足。總之你有一部副輸出可以大概打得出相應嘅傷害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最後一個回合啦，咁其實大家都冇乜所謂，就放翻啲鋼防嘅地圖炮啦，跟住就打爆咗隻船之後呢，就係上翻，都係上翻 debuff 咁嘅嘢。咁要注意就係呢一個魔鬼高達會優先攻打呢個左下角，即係呢一個位嚇嗰個嘅地方嘅。咁所以我哋隻艾比安呢，就放喺呢一個位。自由咧就可以放喺艾比安嘅旁邊，咁對面惡魔高達就會集中打我哋嘅艾比安啦。咁跟住其他機體咧就可以行翻一個位置，等我哋可以基本上可以防到隻艾比安啦。咁我哋就最尾就可以安心咁輸出完之後就可以完結呢一個嘅成就啦。咁今日呢度就告一段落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俾啲支持啦。咁啊，可以俾翻個訂閱或者係俾個 like 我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